Hello，各位香港街坊，大家好，我係暢遊假期老闆娘蘇太，今日同大家推介呢個順德佛山兩日團循環冇購物。順德係公認嘅世界美食之都，食玩兼顧，一家大細超啱玩嘅，只需要港紙299蚊，小朋友239蚊。這一餐我哋安排咗本地老牌13二私房菜。順德菜嘅核心好講究食材原本嘅鮮味，食完你就知道順德美食點解咁有知名度啦。隨後前往歡樂海岸 Plus， 順德地標打卡點，跟住前往九江雙蒸博物館，係廣東百年非遺釀酒文化。晚餐我哋安排咗順德兩大招牌菜，就係呢個四杯雞同埋呢個炆碌鵝啦。第二日早餐之後，我哋繼續參觀鳳繭水鄉，人稱廣東小周莊，係順德保存咗最完整嘅千年嶺南水鄉。午餐食當地最出名嘅黃媽媽私房菜。食完正餐，我哋去金榜上街自由行街打卡。呢度係順德甜品文化發源地。我哋呢條線路一家大細都啱玩嘅，快啲約埋屋企人齊齊嚟報名啦！我哋嘅諮詢電話同埋 WhatsApp 都係69546128，記得關注我哋嘅視頻號，繼續會有好嘢分享俾大家嘅。最後尾祝大家暢遊無憂，得閒齊齊玩，多謝大家！